今日咧喺東樂俱樂部第一日開張，咁咧我亦都咧買咗呢個紅寶石會員，咁轉頭入去睇下咧有啲乜嘢睇啊嚇！我哋而家準備入去啦，紅寶石會員啊嗱，好。不如翻啦！唔係一生不息，係咯，冇得迎賓㗎嘛，啲女咧女啊！哇，成單嘢好夜景好 feel 啊！喂，曾幾何時啲交叉咁耐？哇，個冰桶都做得 OK 似啊！shot 杯啊，嚟啦，乾杯！真係嚟到呢級點會冇呢啲咁嘅煙啦酒啦？哇，火柴盒喂，最緊要咩啊？生果啊！化妝間，小姐化妝間啊！哇，咁 high tech 嘅喂，睇埋邊個書嘅喂，咁啲雜誌嘅，應該唔係講呢啲雜誌嘅喎，可能高級嘅點會咁嘅咧？翻出去。哇，好正啊！嗰個係咪日式卡拉 OK 嗰種會叫？我未去過啊，其實。喂，其實呢啲酒樽應該都好緊要，我都未試過喎。佢哋嘅色盅真係得喎。自上呢個位咧真係好大嘅啫，嗰個人真係可以影翻一啲啲場景咧，都好多呢個開始啲人會做打卡㗎啦。嗱，場地係唔大嘅，係真係唔大嘅，但係就靚，係變咗當時。點山啊，跟住又平地係嘛？咩場景啊？哦，喂，年少復活啊，快樂俾我啊，真係要熱情周到啲啊 ，OK？ 好，可以出翻去啦，買翻條 Souvenir 先啦。哇，Souvenir 幾多人排隊？好，排隊先。